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你。入去啦。哦，兩個星星整喺兩個耳朵嗰度。哈哈，好得意。明珠燈，咦？點解黐得唔對稱嘅兩個明珠燈？嘴，兩笪胭脂歪咗喎，有條須。喂，你係咪好攰啊？你係咪好攰啊？啊！依個搞掂啦，依個又好得意啊！哎呀，終於睇到個正面啦！影一影呢個我哋買嘅產品，哇！幾多人排隊，好生意啊！真係開心到阿妹拎住個兔仔係咁食，係咁食，係咁食。啊！依度啊，阿妹喺度食棉花糖。欣賞下個海景幾好，幾舒服。我又分享下先。整粒食下先。好似生痱痱咁啊！太甜啦，唔啱我哋大人食啊！兜呢度過去嘛？你行去陰嗰度啊，同佢嗰度唔曬啊，行上去，咪行上去唔曬。係啊，曬下先好。聽下啲海浪聲。啊！依個結婚啊！唔見新娘嘅，可能唔係結婚啊！旋轉木馬，啊，幾舒服啊！你話俾佢聽，唔係細路仔玩嘅，大人都玩嘅。哦，個新娘喺度，嗰個新郎哥喺嗰邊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新娘件衫又靚，哇，件婚紗靚到。其實我咁大個女啊，騎過一次木馬嘅啫。我都好想騎，仲好想笑騎騎，笑住嚟騎啊！做人要笑騎騎啊！新娘件花，啲出邊可以入到㗎，呢間餐廳幾靚，哇，好靚啊！邊都係一個餐館應該。頭先啊，嗰隻兔仔都抌咗啦。嗱，依度啊，樹蔭下好舒服啊！你問下佢玩唔玩木馬？有得玩㗎。喂，嗰樹都係排隊排咁鬼耐。係啊，排隊㗎要。唔係啊，佢制啊，氹下佢，等佢玩下，等佢開心。因為你唔會日日嚟啫，係咪？行下呢個公園先。
啊，幾靚啊！三月天啊，呢度好多櫻花樹開晒，好靚。你問下要唔要去嗰度玩？落唔落去嗰度學玩？要唔要去嗰度玩下啲浪啊？嗱，呢度都有樹蔭啊，不過啲樹蔭啲凳俾人坐晒啊！呢度好嘈啊！呢度咧，曼克頓橋底，哇，靚到〜呢度咧我都未上過嚟，上嚟睇下先，幾靚。喂，幾靚嗱！你睇下呢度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喺呢度上嚟睇啊，好靚啊！另一番景象下啲鬼妹白雪雪坐喺度。啲人都係坐啲石頭啊，不過唔知有冇蚊。喂，嗰度啊，嗱，嗰度好陰涼，好舒服，坐喺嗰度休息下。休息到日落咧，就睇日落。哇，幾舒服！哇，我有個鬼妹咁霸好啦，幾靚。個鬼妹喺度簡直係風景，幾靚。好咧，就睇到威廉斯堡橋，呢個曼克頓橋，呢個係卜倫橋。條橋又或者卜倫橋，好鬼嘈，不過又冇人討厭佢。好，我哋去陰嘅地方唞下。啊，原來呢度都有水上活動㗎喎。啲快艇喺度玩喎。同個 map 影翻張先。每一朵都係鮮花嚟嘅喎，冇假嘅喎，好靚啊！啊，真係完全一啲都睇唔到有櫻花喎，唔知係咪櫻花唔襟擺定係佢有冇換嘅咧？你哋知唔知咧？有冇成日換過晒啲花咧？應該唔會換啩。唔係好麻煩，頂嗰啲幾靚。原來唔係啊，有真有假，呢個假嘅，呢個都係假嘅，紅色嘅紋竹係冇噶嘛。啊，呃得下人喎，呢棵花都係假嘅喎，呢啲係真嘅，棵都係假㗎。哇嚇，可唔可以參啲假落去嘅？呢個咧就真嘅，呢個我懷疑咧頂上邊嗰啲都係假啦，佢就下邊嗰啲俾啲真嘅落去，等你睇到似真，好多真咯。唉，喺度嘆下先，
個包出嚟食埋先。坐耐啲好凍啊！呢度食完個包要走啊！我食緊呢個係吞拿魚包，我嘅身後邊呢，就係帝國大廈。食咗帝國大廈，唔知食唔食到呢條片，唔知影唔影到我食咗佢呢？啲景物食嘢都幾好啊！美市真係幾靚，佢好捨得使錢做宣傳。返屋企眼瞓得滯，錯過咗唐人街個站添。而家呢度呢，好多嘢食㗎，嗱，呢一間呢叫做西安名吃，我食過，不過我唔記得係咩啦已經。間呢就係飲嘢嘅，就係食月江春中西餐館，都係啲廣東菜，入邊冇咩裝修，冇乜特色。間呢就幾靚喎，雲南米線啊，我食過一次啊，依間。同朋友一齊食，啲嘢要自己落，就係坐呢個位。呢一個呢就係撈嘢甜品店啊，鮮果河粉撈，哇！有芒果，有涼粉，呢啲係糖水啊，甜品店啊，糖。前幾日睇一條新聞啊，講有個同 UPS 揸飛機嗰個鬼佬，啊唔係鬼佬啊，香港人啊，做間諜啊，又做中方間諜，又做美國間諜，兩頭收錢。結果呢，到最後呢，就俾美國政府放長線釣大魚，咁呢，就依家捉咗佢啊，判咗刑，所以真係啲違法亂紀嘅嘢真係唔可以亂做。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啦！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多啲點讚、多啲訂閱、多啲分享，多謝你，拜拜，下集見。